唔努力嘅人咩時代都有㗎啦。可能你做咗好多個培訓啦，然之後可能佢哋都有啲既定嘅印象，Gen Z 就一定係懶㗎啦。負責管理嗰啲人咧，有一個錯誤嘅期望，佢嘅世界見到嘅世界觀，下屬一定係勤力啊，做嘢好忙。係講老實啦，你做過細嘅，你幾多個忙碌係堅忙碌嘅，有幾多係扮出嚟嘅？佢扮到俾你睇嘅啫嘛。跟住你今日見到哇，依家啲 Gen Z 好老實喎，懶就懶，冇嘢做就真係打機，準時咧收工㗎喎。率直啲啫，係啊，係率真啊嘛，呢啲叫做。其實仲易管理喎，我見到你冇嘢做，咪即係你冇嘢做咯。以前嗰啲舊式你好難管理噶嘛，冇嘢做都慳到成台都係嘢，你都唔知叫唔叫佢做嘢好。OK， 我哋揾到精華。哦 Gen Z 仲易管理啊！我見到好多後生仔都係好努力做嘢，好認真咯。只不過一啲唔努力嘅人俾人放大咗，唔努力嘅人咩時代都有㗎啦。只不過以前資訊唔流通，冇人放大出嚟啫。